萬蚊啦，都6萬蚊啦。咁但係如果計翻真係有問題嘅言論咧，可能都冇0.01%，即係可能都冇嘅。咁值唔值得咧？即係花咁多 effort 去抄睇晒咁多內容，跟住發現得0.001%係有問題，但係其他全部都冇問題嘅。係咪？如果真係要我哋個網站，我呢個基本上可以叫自我審查啦。真係要我哋自我審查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就唔會有人做討論區㗎，即係根本冇咁嘅資源啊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又再同佢計啦。咁假設我就好有錢嘅，假設期期都中六合彩，咁錢唔係問題，我可以請到人去睇。咁但係我就同佢講嘅話，就話我仲有另一個大問題喎，就係我根本都唔知個內容係咪有問題。嗱，例如個內容係牽涉copyright 嘅話 ，movie 或者 music 都還可。咁但係你講緊係咪誹謗？因為誹謗最大個因素就係到底係講真定係講假啊嘛。我都冇辦法請嗰個人翻嚟收你30蚊一個鐘，佢點 check 嗰個言論係真定係假咧？咁基本上冇可能做到嘅。咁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最大問題就係我哋根本對個內容係冇認識，我哋冇可能知晒咁多嘢。就算我請嗰班全部律師都冇可能答到我嗰個言論有個問題嘅。咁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同翻對方講咧，就話不如咁啦。如果你真係發現有問題嘅，咁我打個比喻話俾你聽嘅就係嗱，如果有人寄一封信俾你，裡面有個炸彈嘅，經香港郵政局嘅，咁你會唔會走去告郵局咧？基本上我問親嘅話咧，佢都會話俾我聽，我梗係唔會告郵局啦，郵局都唔知裡面係一個炸彈嚟嘅。咁同埋郵局要寄咁多嘢，寄咁多內容，點 check 得咁多啦？咁我就話俾你聽，係啦，正就係呢一個諗法啦。我哋基本上咧都係淨係傳送一啲內容嘅啫，我哋都好似郵局嘅。咁我哋基本上對個內容都係冇認識，都係唔知。我哋都係日日大量去傳送好多內容。咁我睇過郵局咧，每一日傳送嗰個信件啊、郵包咧，應該係有百幾萬嘅，即係一日。咁如果我呢個討論區頭先 post 就6萬啦，咁但係如果唔計 post，淨係傳送個頁面有幾多次咧？咁我每一日咧就有500萬次個頁面。咁我就話俾你聽，我仲多過郵局。咁如果我逐個頁去 check，我咪仲難過郵局去 check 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就話俾你聽嗱，其實我哋似 post office 嘅。咁應該點做咧？咁如果有問題嘅話，咁不如即係改一改姿態啦，唔好下下要律師信 send 過嚟啦。咁不如 soft 少少，同我哋講翻，即係同我哋提翻嘅就係，咦呢個內容好似有問題喎，我哋嘗試去做一個中間人、調解人嘅角色，跟住去睇翻個內容係咪即係可能同翻個發言者去互相溝通翻啦，即係嗰樣嘢係咪真係有問題咧？係咪真係誹謗？係咪真係侵咗你個版權咧？因為文字、圖片嗰啲好難界定嘅。有人會話：佢抄咗啲文喺我 blog 度喎，咁樣我先係作嗰個人。咁點拗咧？咁樣咁我哋就想做即係做得最好，我哋覺得嘅就係唯獨是可以做一個中間人，即係幫佢哋調解。咁當然現行係冇一個好清晰嘅機制應該點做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啲網咧就唯有即係各自自己有一套做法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嘅分享主要話俾你聽，做 community 有啲好開心嘅嘢嘅，即係當然我哋除咗有收入，主要廣告來源啦。咁但係會見到嘅就係個 community 裏面啲人用你個網用得開心咧，即係其實呢個都係另一個層面嘅滿足感嚟嘅。咁但係做 community 原來係遇到好多困難嘅。咁你可能有心理準備啦。如果你諗住搞嘅話，咁你就要我話俾你聽，香港高登就遇到呢啲困難，即係4樣嘢。咁離親咧，可能都律師信啊、警察啊瘋狂咁揾你咧，咁都幾金嘅。咁但係呢啲嘢係應該要點解決咧？我哋個網就有我哋嘅做法啦。咁就同大家分享。咁當然如果你想做嘅時候咧，咁你做之前都要諗一諗，如果你面對緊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你會點樣去處理？